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海南雞王，歡迎大家咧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咧我又落咗嚟深水埗，咁啊又嚟到咧呢一個咧連鎖茶餐廳大比拼嘅第二啊。上一期咧就食咗間2號冰室啦，咁啊原來咧好多網友咧都有幫襯我。咁咧網友亦都話咧，原來佢係翠華嘅前 CEO 去主理嘅，咁所以咧點解個質素有翻少少保證咧？咁係有原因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去食另外一間連鎖茶餐廳啦。咁啊睇翻 OpenRice 佢就暫時係九龍區先有分店啫。咁就係講緊咧檸檬冰室啊。咁啊喺深水埗咧都有2間分店，一間咧就喺荔枝角道，另外一間咧就喺汝州街。咁 OpenRice 咧就汝州街咧就多啲人讚嘅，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去汝州街嗰間分店咧試一試先啦。呢度就係桂林街，啱啱行過咗鴨寮街啦，咁前面嗰條咧其實就係汝州街。咁而家嘅時間大約都係11點3左右，咁我可能會行一陣先，因為我想11點半之後先至入去食啊。行到過嚟汝州街啦，咁啊轉過嚟咧，前邊咧就係西九龍中心個方向啦。咁檸檬冰室咧，其實就喺前面嘅啫。過咗生果檔啊，過咗個鋪位呢度咧，其實就係檸檬冰室啦。望見都幾大間喎。咁啊，同上次一樣啦，都係想試下佢嘅試飲午餐嘅，但係咧就唔係好覺有午餐牌喎。午餐就喺呢度，佢就擺晒出嚟㗎啦。我最後咧就喺11點半鐘之前咧就行咗入去，咁啊間鋪頭咧都有唔少客人喎，有啲咧當然應該就係食埋個早餐尾啦。咁啊最後咧望咗個午餐餐牌咧，咁啊都係得一款比較啱食，就係嗰個鮮茄焗豬扒飯啊。於是乎我就嗌咗嗰個啦，咁啊另外咧就揀咗紅湯，要個杯熱檸水。咁啊除咗紅湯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揀中湯啊。咁嗰日咧就係冬瓜湯。因為客比較多嘅關係咧，我就安排咗咧需要搭台嘅。先嚟講下個羅宋湯先啦。仲記得上一次喺2號冰室食嗰個飯咧，咁啊又係揀咗羅宋湯咧，都幾有驚喜，因為有啲牛尾湯嘅影子啊。今次呢一度咧，佢雖然材料係比較豐富啦，而且亦都夠晒熱啦，但係佢個湯嘅質地咧比較係稀一啲，而且嗰個味道咧唔係好突出，唔係好重啊。唔知道咧係咪因為啱啱開飯市咧，未夠時間，啲材料未出味啊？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今次呢一個嘅羅宋湯咧就比較係普通啲啦。冇比較就冇傷害啦。咁如果就咁行入嚟飲個羅宋湯咧，咁其實係合格嘅。但係如果比較埋上次2號冰室嗰個咧，咁佢就比下去啦。食嘢有時都幾特別嘅，你食開嗰樣嘢咧，接二連三都會繼續食嘅。好耐都冇食過焗類嘅產品啦。上一次喺屋企附近嘅群記食嗰個葡國雞飯，今次咧就食焗豬扒飯啦。佢呢度比較貼心咧，就係佢嗰塊板咧就係一似乒乓波板咁，有個柄俾你拎住就唔驚熱。有好多茶餐廳咧，其實佢就係得個木板嗰個位嘅啫，店員拎嘅時候咧都係非常之容易辣到嘅。呢個焗豬扒飯咧睇落咧就好似幾豐富咁樣啦，面頭咧咩比較多咧就係嗰啲芝士啊比較多啊，咁啊唔係話就一少少芝士，基本上好似鋪滿晒咁上下。而飯咧估計係有炒過，不過都係好輕微嗰啲，咁啊純粹見到有啲蛋絲就覺得佢有炒過咁解嘅啫。咁啊豬扒咧，咁啊本身都已經係碎上噶啦，咁啊係有骨豬扒嚟嘅，咁啊都有係4-5件左右啦。嗱，芝士多到嘅程度咧，係真係一個幾明顯嘅拉絲嘅狀態啊！呢個純粹係打卡用嘅啫。咁你話最重要嘅飯咧，咁其實咧食落口咧，因為本身佢只係好輕微炒過，調味亦都冇乜啦，咁所以佢就係一個好普通嘅飯底咯。
你係需要連埋佢嗰啲茄汁一齊食咧，咁可能個味道就會好少少，但係咧其實幫助都唔係好大。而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咧已經滗一滗咧就見到個底啊？因為其實呢個兜咧確實就唔係好大個，因為佢唔係好深啊，比較淺，輕輕鋪個少少飯，輕輕滗開少少已經見到個底啊，所以咧飯量咧確實就唔算話好多嘅啫。而豬扒嘅質素咧，我覺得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普通嘅水準啊。咁啊，亦都係我成日講嗰4個字，就係冇乜驚喜啦。之前咧，我有一個感覺就係話，點解啲焗類咧需要咁耐咧？最主要可能係就係話未完全熟透嘅情況下，再入去焗爐焗熟佢咧，嗰段時間咧，可能係需要10至20分鐘嘅。咁但係咧喺而家嘅茶記操作底下咧，基本上咧佢只係組裝合成嘅啫。本身個飯底已經 ready 好啦，咁啊豬扒亦都已經係熟噶啦，放上面之後再淋翻啲汁上去，然後面頭加啲芝士擺入去焗咧，其實大約幾分鐘咧已經可以拎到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而家有好多嘅茶餐廳咧，基本上咧都會有焗類嘅產品。而今次呢一度嘅焗豬扒飯，我覺得整體嘅調味咧係比較淡口一啲嘅，所以咧個味道咧就唔係好突出咯。今次嗌咗個熱檸水咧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嘢講噶啦。咁啊睇到係4片檸檬啦，其實係3片比較厚啲，1片啊比較薄啲啦，都係正正常常嘅水準啦。網上睇翻資料啊，呢間檸檬冰室咧，咁係冇記錯就有5間分店啦。咁喺深水埗咧，佢就有2間分店啦。咁今次咧喺呢一個汝州街嘅呢一間咧，其實喺佢嘅附近咧都有一啲同佢係同類型嘅連鎖嘅茶餐廳。咁望一望嗰個價錢咧，其實都係相若嘅。咁佢今日呢一個嘅焗豬扒飯呢個餐咧就58蚊啦。咁而冇幾遠咧有另外一間咧，同樣都係有個焗飯，又係焗豬扒飯咧，係60蚊。似乎咧，即係呢個連鎖嘅茶餐廳嘅午餐咧，都係咁上下嘅價位啦。而其實喺佢哋嘅中間，亦都有一間咧係比較地道嘅茶餐廳咧，價錢就平得多啦。咁啊，只係咧52蚊咧就可以食到啦。所以如果咧想食一啲比較抵食嘅餐廳咧，其實咧都未必會第一時間考慮到連鎖嘅集團啦，好可能咧都係會食翻一啲地道嘅小店啊、茶記啊嗰啲咁樣。不過因為呢一個系列咧就想比較一下連鎖嘅茶餐廳，咁所以咧我都係照去食咁解啦。而今次我嚟嘅呢一間檸檬冰室咧，俾我一個感覺咧，就同我上次喺2號冰室咧係一個截然不同嘅感覺啊！仲記得上一次喺2號冰室嘅銅鑼灣店咧，咁啊入到去咁啊啲店員都好有禮貌啦，尤其是我走嘅時候咧，都有2個店員咧同我講多謝晒拜拜，整體嘅服務態度係非常之好嘅。而今次嘅呢一間嘅檸檬冰室，無論係我入去定係到我走咧，其實一句歡迎語都係聽唔到嘅。咁你話佢嘅服務係咪差咧？又未至於咁，但係就係普普通通咯。又或者咁講咧，就係對住一啲熟客咧，就會特別殷勤咯。而整體嘅食物質素，好似我今次食嘅呢一個嘅焗豬扒飯啊，或者係嗰個羅宋湯咧，我覺得都係真係比較普通一啲。而佢賣到58蚊呢個價錢喺深水埗區，其實仲可以有好多比佢更加平、更加抵食，而且質素可能更加好嘅餐廳小店去選擇。咁呢方面咧，我就建議檸檬冰室咧，真係可以檢討一下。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檸檬冰室咧？大家又覺得佢嘅質素如何啊？都可以喺下邊嘅留言區咧同我分享下嘅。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要俾個 like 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海南雞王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